你知唔知如果你屋企個 WiFi 有 5G 同埋 2.4G 可以揀，5G 唔一定係最好㗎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屋企個 WiFi list 度有 5G 同埋 2.4G 兩個 channel？ 你係咪以為咩都揀晒 5G 就一定係最順暢呢？其實唔係咁嘅。WiFi 嘅 5G、2.4G 咧，唔係你手機上網嗰個 5G 啊，佢哋咧係 WiFi 頻段，可以將佢哋諗成係一啲波浪。5G 咧係細啲密啲嘅波浪，代表快啦，但係範圍冇咁廣，適合靠近 router 或者係數據用量比較大嘅設備連接。2.4G 咧係大波浪，代表慢啦，但係可以傳得好廣喎，信號咧可以穿牆嘅能力都比較好，適合隔牆或者係數據用量細嘅電子設備連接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下次你要揀 WiFi 嘅時候，可以參考以下呢兩個準則：一，近屋企 router 嘅設備咧就揀 5G， 遠嘅隔咗幾埲牆嘅設備咧就揀 2.4G， 咁樣信號咧係會比較順暢嘅。二，將屋企嘅智能家居咧連晒入去 2.4G， 將 5G 咧留翻俾數據用量大嘅設備，例如手機啊、電腦等等。咁你就可以確保唔會因為連錯 channel 而減弱咗自己屋企上網嘅速度。如果你覺得以上嘅家居科技 tips 實用嘅話咧，歡迎追蹤呢個 account，我哋下次見。